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啊。咁今日咧就受到邀請啦，係啦，就參加呢個傳媒嘅導賞團啦。咁就嚟到呢個九龍灣嘅 MegaBox 啦。咁呢個嘅有一個 Pop-up Store，即係精品店啦。咁係呢個嘅動畫懷舊先年嘅 Pop Store。咁係遠征期間限定店啦。咁就首度嚟到香港嘅。咁個地點就係 MegaBox 嘅地下中庭啦。咁只要 MegaBox 一搭車正門入去就會見到噶啦。咁時間咧就係由8月14號去到8月31號嘅，係啦。咁就會有呢個嘅烏野高中嘅選手啦，同埋一眾佢嘅對手啊，就會踏入呢個嘅 MegaBox 嘅地下中庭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羚邦集團官方授權嘅，咁所以所有嘢都係正版嘅。佢仲有差唔多300件嘅精品啦，例如呢個線啦，就係佢其中一款嘅精品嚟嘅，都幾有趣嘅，嗰度雙面嘅。係啦，咁一定要睇嘅呢個就係毛神神嘅日向烏鴉啦，咁就係賣點嚟嘅，因為佢呢個吉祥物咧係首次喺香港展出嘅啫，咁啊大家可以同佢打卡影相啦。咁跟住佢咁另外就會有好多嘅佢哋嘅排球少年入邊嘅球，唔同學校入邊嘅球衣啦，咁可以買添㗎啦，係啦，有尺寸啦，自己睇翻自己尺寸啦，同埋有風褸啦，係啦。咁呢個 model 展示咗啦，咁跟住仲有立牌啦，跟住仲有一啲佢哋嘅公仔啦、快佬啦，跟住仲有一個咧就係 Jump Hider 拱門步道啊，咁就係一個7米長嘅拱門步道啦，咁就會有晒2隊嘅排球少年嘅角色嘅立牌啦，係啦。除咗步道嗰度有1比1嘅立牌啦，另外咧佢呢個嘅精品區咧都會有1比1嘅一啲，都係屬於立牌啦，就會圍住嗰個佢嗰個精品店嘅，大家都可以打卡嘅。好啦，咁就有呢啲咁嘅賣點啦，咁係時候要講翻啲比較呢個賣菜嘅價格啦。係啦，就講下譬如有啲乜嘢周邊重點可以啦買啦，有經典嘅排球 T 恤啦。咁就價格398一件啦，就有26名球員嘅款式啦。咁經典排球外套啦，590蚊件啦，共有7款啦。中學制服啦，咁就淨係可以預訂嘅啫。咁 T 恤咧就398啦，外套都係590嘅。咁跟住仲有呢個嘅 PVC 嘅閃面小袋啦，就160蚊嘅。係啦，咁跟住有一個佢嘅襟章啦，就69蚊一組嘅，一組有2個，就共6組嘅。跟住頭先見到嘅一個圓形嘅圓線啦，就85蚊嘅。雨後回家路系列嘅雨傘吊飾啦，就38蚊，共8款嘅。同埋雨後回家掛頸嘅一個毛巾啦，頭先啲片段都有㗎啦，咁就128蚊條嘅，就有7款嘅。咁最後啦，仲有一個夏日水槍系列阿加爾加立牌咧，即係細嘅立牌咧，就105蚊嘅。咁跟住仲有一個夏日水槍系列金屬卡套裝啦，就35蚊包嘅，一包有2張啦，共有12款嘅。咁跟住仲有一啲 PVC 平型袋啦，就85蚊嘅。跟住仲有啲細嘅袋仔啦，就230蚊嘅。係啦，咁漏咗一樣嘢唔記得講添，時間係下午12點至到晚上9點嘅。係啦，最後就係即係講翻就係日子係8月14號去到8月31號嘅。地點係九龍灣 MegaBox G 層中庭嘅。咁有得閒亦中意排球少年嘅朋友就過嚟睇下啦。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